No service， 即係你係咪玩嘢啊？4日嘅 Amazon 之後，呢度都係冇網絡。我終於成功飛咗一日嘅飛機，由伊基多飛到利馬，就飛到去智利嘅聖地亞哥，再飛到嚟呢一度 Easter Island。你知唔知呢度係幾遠啊？由智利嘅 San Diego 到呢度係要足足搭5個鐘頭嘅飛機，5個鐘頭啊！即係你可以由香港飛到去日本啊！但係我選擇咗嚟呢個 Easter Island， 所以就我唔知呢度可以做啲乜嘢，但係你嚟到南美真係冇理由唔嚟 Easter Island， 即係好似亞馬遜咁，我唔係好想去，但係你又冇理由唔去啊嘛，係咪？其實我琴日已經到咗㗎啦，不過呢，你睇下個天氣依家灰暗暗咁樣呢，非常之唔俾面，所以我琴日係成日都係淨係喺個市區嗰度行咗兩行嘅啫。好細嘅啫個市區，5分鐘行晒。咁但係呢，其實復活節島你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啦。即係佢又唔係大到好似 Galapagos 咁，你要 spend 1-2個鐘去第二個地方。但係佢又唔係好似香港嘅長洲咁細喎，你可以行到過去喎。咁所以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要租一架車。而依架係一個棍波車，即係我有成年冇揸過棍波車，上一次揸呢係喺瑞士旅行。咁啊，即係我都唔知我自己可唔可以駕馭得到依架車。不過冇辦法啦，佢得翻棍波，嘗試下啦。咁好啦，上車，我哋去 Easter Island 嘅東面，唔知有咩睇？唉，幾好喎！佢哋有個咁嘅兜可以擺個相機。鎖匙、風波、測試，跟住下一步係開窗、水撥、左燈、右燈、nice 安全帶。唔小心撳咗個響安。好啦，嚟啦！首先十個 brake 先，後波4個。正，再嚟個。入唔到後波喎。唔記得放 brake 頂後波。黐線。OK， 要少少嘅力子。成功！真係做乜嘢？咁危險都係擺翻落嚟呢度。成功上咗2波、3波，有啲戰鬥。我行30啫依家，即係咧去到棍波車，你上到去4波咧，唔使轉波嘅時候，同架自動波車係冇分別嘅。但係首先你要解決就係嗰個死人後波同埋1、2波。哇，好純熟啊！覺得自己依家。到咗第一個地方，我哋嚟到呢個 WiFi 公園嗰度上一上 WiFi 先。咁其實佢係仲差過古巴，你起碼上 WiFi 咧有個酒店 area 俾你享受下。呢度上 WiFi 你真係可以淨係喺度公園嗰度上，同埋佢個網速係好慢過古巴。不過都係要上一上 WiFi。唔得啊！我真係忍受唔到8日都冇網絡啊！好，出發。好緊張，又要開車。前面咧的確係幾靚嘅，其實依家嘅感覺有啲似係喺蘇格蘭嗰個天空島嗰度揸車咁，即係你周圍會見到牛啊，然後係俾個海包圍住，唔錯。但係個天氣真係即係咁，雖則前面好宏偉，但係大雨到咁，你叫我點樣出去呢？聽日再嚟過啦。呢度其實有個 local food 叫做 CPTs 咁嘅嘢，係一個 raw food 再加少少沙律醬，係酸酸地嘅，然後再加個飯，諗起都好食啊！海鮮啊！咁但係呢度嘅物價係一啲都唔平嘅，普通一個飯呢係要85蚊至86蚊港紙嘅，所以都幾貴。不過試一次，不過我睇唔明個餐牌嘅。一個侍應成個場，呢啲就係南美洲個步伐。高速，無益啊！
May I have a ceviche? Is it come with rice? Tuna. On one moment of joy. 哦，係啦。佢唔係成個生嘅喎，我先做咗少少三文魚，但係我好中意咧，佢個酸酸地個味加埋嗰個魚生咧，好夾嘅。但係呢個咧佢有少少 over，蓋過咗本身吞拿魚嗰個味，但係幾好食嘅。正啊！因為呢度 island 咧，咁所以你食魚基本上係平過晒你食牛啊、食豬啊、食雞啊，所以其實係可以餐餐食魚。不過太貴啦，150蚊一餐，所以都係食一餐。同埋嗰啲飯咧係唔好食嘅，即係同我哋咧亞洲嗰啲飯係爭好遠。呢個係檸檬汁啊！我發覺南美洲佢哋啲沙律咧好中意落檸檬汁，就唔落醋啊，唔落沙律醬啊咁樣，但係幾好食嘅喎，幾清新。食得太急，揞住咗。老屎啦又。成條成碟好酸，不過我中意。係藍天白雲啊！藍天白雲我嚟啦！正啊！我而家得翻一隻手揸棍波咋，即係咁樣。呢條路咧就係阿馬大哥嘅，咁我而家要經過佢咧，就要佢讓我。呢啲就係自然生態咯。我而家單手翻過去一波先，轉翻一波。唔該謝謝，唔該謝謝 ，Thank you。唔好意思，唔該謝謝。搞掂單手操作，即係好天咪幾好咯！呢個感覺係超級似蘇格蘭啊！一個島俾海包圍住，你睇到海岸線之餘，你又睇到山喎，然後前面條路又冇乜車，你揸嘅時候係好舒服、好自由嘅。即係呢啲揸車呢，你係每一刻你都係 enjoyment 嚟嘅揸車，正！我哋而家再翻去嗰個像嗰度。Ricky， 係啊，基本上你嚟復活節島任何一個地方都係要出示一張 ticket 嘅。呢張嘢呢喺機場你落機就會買到噶啦，好乸貴噶，80蚊美金啊！但係我前面呢度好正啊，係同日本嗰個一模一樣，nice。幾宏偉嘅，日本嗰度咧好似得6個定7個，但係呢度足足有15個。其實成個島係有397個摩崖像嘅，咁但係最完整15個排喺度嘅咧，就只係得呢個地方嘅啫。Hi， 佢哋全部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呢度就係復活節島啦！哇，大啦！你知唔知我等呢個景等得幾辛苦？等咗2日落雨，我終於都等到呢度。2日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。呢啲摩崖企喺度咧，其實係好似守護神咁嘅樣嘅，但係佢並唔係神喎。以前咧，佢哋係分咗成 clans 嘅呢度嘅原住民，即係分唔同嘅派別啦 ，A 派、B 派、C 派咁樣啦。咁佢哋起呢啲咧，其實就係去類似叫做紀念佢哋嘅先人，即係當佢哋先人過世，如果嗰個先人係好偉大嘅，做咗啲嘢好特別嘅，我唔知佢做咗啲乜嘢啦，但係越大嘅像咧，就表示佢哋嘅先人係越勁。咁可以見得到啦。依個像係最高，即係代表依個先人即係唔知你邊差過啦，但係佢係最勁嘅。而佢哋每一個建築其實大家都係大同小異嘅，一個咁嘅 square 啦，然後會有一個台喺上邊嘅，前面會擺啲石仔，跟住上面就會擺啲復活像啦，就係咁。不過係，其實我而家睇個畫面咧，覺得幾靚，
抵啦，抵俾啊！呢個嚟呢個復活島。前面仲有一個瞓咗喺度，呢個瞓咗喺度。不過如果你想近距離接觸佢哋呢，呢度就冇可能啦。即係如果你想就去日本嗰個啦，因為呢啲全部都係歷史遺留落嚟嘅古蹟咁嘅嘢啦，佢哋係要受保護，就唔可以俾你掂。所以佢周圍都有啲牌啊，叫你唔准行前啊，又有個圍欄咁樣呢，你又唔可以越過去。如果唔係，你係會俾嗰啲 rangers 捉嘅。咁所以呢度只可以遠觀，不可咩？不可掂。復活島。總共喺度逗留咗個半鐘，唔知影咗幾多張相，係時候去下一個地方。真係好嘢啊！臨走先咁好天，今朝又唔見你咁好天喎，好嘢啊！好嘢，好嘢啊！喂，馬兒，不如俾我騎乘啊！騎你老味！我哋由頭先遠遠嘅15個摩崖像行到過嚟呢個山頭。呢個山頭成個山頭都係摩崖，仲好似可以近距離行去摩崖隔離影相。其實你睇下下邊嗰啲石頭呢，全部都係摩崖。嗱，咁呢個山頭其實係講解咗究竟一尊摩崖點樣形成嘅，所以呢度堪稱係摩崖工廠，每一尊摩崖都係喺度形成，搬過去 erect。咁其實摩崖形成呢有4個階段嘅，第一個階段其實係每一尊摩崖都係喺個山度作出嚟，咁所以你見到前面呢一尊呢，佢開始作一個形狀出嚟，咁呢個就為之第一個階段啦，即係起稿。然後第二個階段呢，佢就除咗一邊啦，佢會整另外一邊起埋出嚟嘅，咁成個摩崖呢就會浮喺上面。即係當時咁原始，佢哋冇咩工具去作呢啲石頭嘅，就可能都係用石頭撞石頭，石頭撞石頭。即係你可以想象言之咧，佢哋真係作到佛誕都未作完。之後啲摩崖就會被佢哋運到落山，去到一個特定嘅窿，因為每個摩崖其實佢都有特定嘅 destination 嘅，咁所以咧佢哋係由嗰個山一路碌到去佢哋特定嗰個窿，然後就站立喺嗰度，完成埋佢嗰個背脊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喺呢個島度見到好遠嗰啲地方有摩崖咧，其實係由呢度運到過去，所以係需要好多木材、好多人力、好多食物去完成一尊摩崖。所以就我唔係好明點解佢哋要做啲咁嘅嘢，但係佢哋就做咗。但係明明我記得有一張相係你可以睇到摩崖嘅下半身嘅，但係我喺度揾唔到，試下問下人先。Hola, do you speak English? Yeah, I noticed there is a statue which is inside the hole. A statue in a hole? No? But I saw a photo. ¿A que tú quieres sacarte? ¿Yo te saco una foto? No. No. 原來係真係存在嘅。嗰幅相呢，我試下上網揾翻出嚟先。嗰幅相就係話個摩崖原來係有下半身，唔係得個頭嘅。咁但係呢，原來就係一尊呢一尊摩崖。咁而家已經埋咗啦。咁所以但係你唔好以為呢度咁多摩崖好容易整。其實佢哋總共有800幾尊摩崖，但係得100幾尊係成功由個山嗰度運到去佢嘅 final destination。而好多摩崖喺呢度見到呢，你係跌咗落地啦、爛咗啦，就好似前面呢一尊咁。所以其實係要花費好多嘅功夫先可以起到一尊摩崖出嚟。所以最後呢，就有啲咁樣瞓喺度啦，有啲人唔知點解咧落咗個窿咁樣啦，有啲入邊咁樣啦。其實到處都係會有呢啲牌嘅，因為呢，而家啲摩崖已經變咗成呢個世界文化遺產。所以你可以見得到復活節島係有幾咁想保護呢啲摩崖，同埋啲遊客都好聽話嘅，佢哋都冇行到喺草地嗰度影相啊！哇，瞓到咁樣，個圍欄喺呢度，人唔可以行入去喎，但馬喺度舐緊嗰嚿嘢喎，翻嚟，唔好喺度搞破壞。正所謂成也摩崖，敗也摩崖。最後呢個地方我哋嚟到呢，係可以證明得到佢哋摩崖種族係滅絕咗嘅。其實就係源於佢哋起摩崖起到去一個時候呢，就係瘋狂咁起，
起啊起啊，即係起到成島都係魔嗌。咁因為魔嗌咧，其實佢哋起就係攞嚟 show off 自己有幾咁犀利啊嘛，即係其實都係攞嚟 show off 嘅啫。咁但係佢哋就迷信咗，係咁喺度 show off。咁但係因為魔嗌咧起嘅時候材料係需要好多，例如木材啦、食材啦、人啦，咁所以佢哋唔同嘅種族之間咧喺度鬥爭，就係爭人力啊、食材呢啲嘢去起魔嗌。即係咪白痴嘅咧？為咗啲食材喺度起紛爭。咁但係佢哋就係咁樣啦。咁去到最後冇晒食材、冇晒木材，咁啊唯有推冧人哋啲魔嗌咯。咁所以點解叫做成也魔嗌，敗也魔嗌，就係咁嘅原因。但係後邊係個海喎，其實啲魔嗌係咪有個海去推冧嘅？值得商榷啊！我唔知，但係個廟師人係咁樣話我聽。哇！呢個地方咧係可以俯瞰晒成個太平洋啊！其實喺頭先魔嗌被推倒嘅時期之後咧，有個新嘅民族主義就興起咗，嗰就叫做 Birdman種族咁樣啦。而點解啲人知道有呢個 Birdman 嘅民族存在呢？因為呢度有一隻魔嗌，唯一一隻嘅啫喺呢個地方，成個村落。而嗰個魔嗌後邊係刻起咗好多 Birdman 嘅雕刻喺個魔嗌後邊，所以你可以見到兩個文化交融嘅。但係呢，我而家 show 唔到俾你睇，因為嗰隻魔嗌係俾英國人偷咗去大英博物館嗰度展覽，所以佢哋呢度展示嗰隻魔嗌叫做 The Stolen Friends， 即係俾人偷咗咁解。哇！唔止仲見到太平洋。仲見到一個火山口喺呢度，不過同 Antigua 比真係小巫見大巫，定係大巫見小巫。嗱，翻到嚟咗復活島嘅市區，咁呢啲車其實呢就咁泊喺度就得㗎啦，即係你唔阻住人哋呢就冇問題，免費嘅，泊任何地方都得。咁其實你唔好以為復活節島嘅市區係好荒蕪啊，即係得啲魔嗌咁樣，唔係嘅，即係成條街你睇落去呢係好先進啦。Hello. Hello. One video from Mr. Rajlan. Yo. 又有個人又過嚟 say hi。咁其實成條街好先進嘅，咁唔同嘅 renting car 嘅鋪頭啊、餐廳都係主要喺呢條街。其實好細嘅咋，5分鐘你可以行晒㗎啦。咁啊，今日最後一日，咁就睇下呢度睇到啲咩啦。我最中意飲啲人哋唔中意飲嘅嘢，超好飲，番茄汁。前面有間手信鋪，過去睇下先。復活節都係賣魔嗌嘅，哇！仲有啲用手蒸做，120蚊，15隻喎，通常有。物價好貴，細磚8、5蚊。得啦，搞掂。我習慣喺每個地方咧都會買一個類似咁樣嘅雕塑，即係無論係 building 啊或者咁樣啦，咁跟住之後就會擺喺屋企。Yes! 香港9702 mm MN 咩嚟㗎 ？AN 係嘛？呢個嘢好奇怪喎，入邊明明乜都冇，但係又整個 stop 牌喺度圍住咧，又唔俾人哋行入去喎，真係搞笑。最後我嚟咗呢度叫做 Tahai， 望呢個新色，因為今日已經係最後一日啦。咁其實前兩日個天氣都唔係太好，佢係 Parko 啊，我 hostel 識嘅，吹一吹下水咧就會識到朋友，就係咁樣嘅就 solo travel。又見到佢哋兩個荷蘭人就喺 hostel 識嘅。咁睇完呢個 sunset 之後咧，成個 Easter Island 嘅旅程都完結㗎啦。如果嚟呢度咧，最好就 spend 多幾日啦，因為啲天氣真係好難預測。雖則呢度咧同日本嘅日南海岸係好似，咁但係嚟到呢度你先真真正正知道究竟復活像係一件乜嘢嘅嘢，點解佢哋會起，同埋佢哋嗰件故事究竟係點樣？好咯，完咯，咁成個復活島咧就咁完結啦。聽日就搭飛機走，然後我哋下一個地方再見啦，拜拜。